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我哋嘅頻道安居多倫多。我係多倫多全職地產經紀安東尼。咁今日我哋嚟呢一個地區呢，我就好耐冇嚟噶啦。我記得我之前呢就有介紹過呢一區嘅，嗰陣時候呢度呢都仲未起，有個 sales office 喺呢一度。咁依家呢呢度終於起好咗啦。而呢一個位置呢，就係 Markham Road 同407附近嗰個位置啦。咁今日要介紹嘅一間呢，就係一間 townhouse 2000鬆啲尺度，每一層都9尺樓底嘅雙車房，下低邊呢有一房同一廳，仲有一個洗手間，而上面呢就有3間房，咁幾實用㗎。最重要一樣嘢就係依家佢放售99萬9啫，而喺呢一個 townhouse 嘅後面呢，好近嘅地方呢，就已經有一個 Arnhem 嘅 community centre 喺度㗎啦。同埋呢一個學校網咧都唔錯㗎，咁大家可以睇下呢一度嗰個學校網嘅資料啊。咁再加上喺呢度過去 Markham Road 嗰度咧，所有購物嘅商場都有齊晒喺呢一度㗎啦。你講嘅譬如陽光超級市場啦，即係華人嘅超級市場啦，仲有就係 Canadian Tire 啦、Home Depot 啊，同埋 Costco 啊，呢啲全部有齊晒喺呢一度㗎啦。要買嘢非常之方便。所以呢一個位置亦都係相當好。如果要上407嘅話，真係幾分鐘就到㗎啦。同埋依家今日介紹呢一間呢，就係交收冇幾耐嘅啫。咁基本上就係差唔多係全新㗎啦。所以就同大家過嚟睇一睇啦，比較下你覺得呢間 O 唔 OK？ 咁我哋開始個 room tour 之前，麻煩咁多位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，俾個 like 我哋。最緊要係分享我哋啲片俾親朋好友睇啊！仲有就係，如果大家對於多倫多房地產有咩詢問嘅話，隨時歡迎你揾我或者我個 partner Lily。咁我哋嘅聯絡方式就係喺呢一度噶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依家由下低邊開始睇啊。而我哋一開始呢，就由個大門嗰度講起先啦。首先呢度呢一層啦，就係9尺樓底嘅大門喺呢一度，跟住佢對住個位置呢，就係一個 closet。咁我哋可以過到嚟呢一邊睇埋啊。咁大門過嚟呢一邊咧，首先咧呢度右手邊咧就有一間房喺度嘅。不過呢一間同一般嗰啲 townhouse 亦都有少少唔同。佢呢一度除咗有房之外，後面呢度咧仲有個細嘅廳喺呢一度，仲有一個洗手間添。咁所以有啲人直頭唔使上樓嘅話，喺呢度生活都 OK 㗎啦。咁我哋首先就睇咗間房先啦。咁我哋睇完間房啦，喺間房出翻嚟，入多少少，右手邊呢一度呢，就係上去上面嘅主層噶啦。咁而呢度再過嚟呢，就係我頭先所講嗰個廳。咁大家亦都可以過嚟呢邊睇一睇。再嚟呢，就係呢度嘅洗手間。同埋個 laundry 都係喺呢一邊嘅，而呢一間屋咧就冇 basement 嘅，所以佢個 hot water tank 同埋佢個 furnace 咧就擺喺呢一個位置。跟住再嚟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過嚟睇埋呢一邊嘅雙車房添。咁依家咧就上翻嚟主層呢一度啦。首先喺樓梯一上嚟，呢度就係嗰個 living room 啦。而個 living room 喺呢度出面咧就見到一個大騎樓喺呢一度嚟嘅。咁大家可以嚟呢度睇一睇啦。咁點解佢咁大嘅呢個騎樓？因為其實佢就係個雙車房嘅上蓋嚟嘅。佢用晒成個位置做個騎樓喺呢一度。而呢一間屋除咗有雙車房之外，佢喺出面都可以泊多4架車啊！咁睇完個廳啦，咁我哋就準備過去睇個廚房嗰個位置噶啦。首先未到廚房嗰度呢，中間呢度個位置呢，
右手邊咧就有太太們最中意嘅大 pantry 喺嗰度，而左手邊咧就有個 powder room。咁我哋睇完呢兩間之後，再入去個廚房嗰度睇啦。咁依家咧就嚟到個廚房啦。其實呢度個廚房同個 breakfast area 都唔細㗎，咁大家亦都可以睇一睇啊。再嚟就係仲要再提一提咧，就係話喺呢一個廚房呢邊咧都有個騎樓喺呢一度㗎。當然啦，就冇前面嗰個咁大啦。咁但係兩邊都有騎樓，窗就夠大，再加上呢度係南北向，啲陽光自然就夠晒充足啦。跟住上到嚟頂層啦，呢度總共就有3間房，2個洗手間。樓上咧就鋪咗地氈嘅，咁其實地氈都冇話唔好噶，起碼佢軟腍腍，唔使即係話瞓緊覺嗰時踩到啲嘢咁硬啦。咁依家我哋首先咧就入去嗰邊嗰間主人房先。呢度除咗有個洗手間喺裏頭啦，有個 walk-in closet 之外咧，佢仲有一個騎樓喺度添噶。呢間屋真係幾多騎樓嘅。睇完間主人套房之後，咁我哋就睇埋呢度後面2間細房同埋個洗手間啦。咁今次呢個 room tour 咧就差唔多啦，唔知大家覺得呢間屋點呢？同埋佢個價錢都唔 OK 呢？如果大家仲有咩詢問嘅話，隨時歡迎聯絡我或者我 partner Lily， 咁我哋會盡快將啲資料俾你哋噶啦。咁今日呢條片咧就到呢度為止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